呢一個屋苑一落樓就係萬象匯，8分鐘就可以去到人民醫院，佢仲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屋苑一落樓對面仲係某東香港直通車，每日仲有22個班次往來中山同埋香港，可以返到屯門、太子、荃灣、鑽石山、葵芳同埋尖沙咀啊！喺呢度住，香港返工朝去晚返都唔係問題。你話係咪好方便呢？喺香港機場仲可以直達我哋嘅屋苑。嗱，呢一度呢就係我哋屋苑嘅入口啦。咁呢一度呢仲有一個架空嘅連廊呢，你一落樓呢就可以連通去商場，就可以享受呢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喺呢一度行街睇戲、食飯、唱 K 一應俱全。喺呢一度仲有2間5星級酒店俾你揀，招呼親朋戚友夠晒體面。屋苑隔離仲係必打卡嘅文藝設計 shopping mall 假日廣場。喺我哋屋苑行出嚟200米就係地鐵總站，去我哋中山每一個地方都係咁方便。咁佢仲連通咗廣州嘅18號線，無論去灣區各大城市都係講緊40分鐘到1個鐘左緊。地鐵口預計喺2027年就會開通啦。呢個屋苑成個花園仲係錯落依山而建，樓下仲有8500方嘅半山園林景觀。每一棟嘅樓下仲有唔同嘅主題會所啊，仲有24小時嘅貼心管家服務。我係 wing 姐，識政策懂法律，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今次呢一個發展商真係夠晒大手筆啦！你睇下呢一個125方1200幾尺嘅單位啦，咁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加量不加價嘅。咁而家呢一隻單位咧就對外咧開發商咧就係1.6個 W， 但係咧揾 wing 姐咧就絕對唔使呢個價。咁入到嚟咧就睇到咧我哋嘅子母門。咁而家見到呢一個裝修唔係創意樣板房嚟嘅喎，係我哋嘅交樓標準。除咗係攞得走嘅電器同埋家私冇意外，咁而家你見到嘅天花啦，同埋呢一啲升級版嘅櫃體，全部都係送俾你㗎。包括你見到嘅呢啲裝飾嘅燈啦，同埋呢一啲嘅賭台啦，同埋就係洗手盤都唔一樣㗎，亦都唔會話好似你喺出邊睇樓咁樣千篇一律都係呢一啲嘅標裝。嗱，呢一啲咁靚嘅五金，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嘅。咁再入嚟睇翻啦，咁我哋入嚟嘅咧就係一個生活區啦，就係鞋帽間同埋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咁而呢一隻單位咧就係一個現代型嘅設計。咁今次咧買呢一啲單位咧，我哋仲有2個選擇嘅。咁而家呢一隻咧就屬於一個係比較闊綽型㗎啦。咁作為一個地鐵上蓋嘅單位，如果你話係退休嘅兩夫婦，唔係話需要照顧小朋友嘅，咁我覺得住得闊落啲都係應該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咁我哋嘅客廳，咁呢個位置咧交樓時係陽台，咁但係咧我哋已經係全部打好埋俾你㗎啦，包括我哋全屋嘅咁靚嘅櫃體，全部都係我哋嘅升級版贈送。咁而家我哋呢一隻升級版嘅裝修仲係價值每個方3500蚊㗎。嗱，你可以睇下呢一個成片嘅櫃體同埋呢一個酒櫃同埋茶水間嘅位置，冇呃你㗎，交付標準寫到明㗎。咁呢一個陽台位預留嘅位置呢，就係留翻俾你用嚟擺洗衣機同埋乾衣機㗎。淨係呢一啲升級版嘅櫃體，我哋都做咗成50-60個方㗎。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入到嚟主人房呢一邊嘅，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浴室，我哋嘅全部呢都係有升級版嘅配置嘅。無論係洗手盆啦，我哋嘅馬桶啦，同埋我哋嘅淋浴格，哇！你睇下，仲有一個晾乾機㗎。咁我哋入翻嚟主人房呢一邊啦，連主人房都做得咁完善喎，連我哋嘅窗台位都幫我哋考慮買。今次發展商真係大出血啦。咁睇到嚟呢一度，咁我就會覺得呢一個位置得閒兩夫婦嚟呢一度嘆下茶，同埋行街食飯攰咗啦，亦都唔想話換衫去入去主人房嗰度瞓，就喺呢度唞下啦。咁而呢一個位置就啱啱好可以招呼你嘅親朋戚友過嚟暫住1晚。嗱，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公衞啦。咁要有嘅佢全部都有。你睇下個天花，我哋仲做埋一個咁高端嘅浴霸添。
咁而家我哋咧，亦都係睇一睇呢一個輕車價值3500蚊每個方嘅豪華升級版示範單位嘅。咁而家呢一隻單位咧，我哋咧仲係升級升量唔升價。咁呢個單位咧，相對比起如果係現代風咧，呢個就係更加貼近生活啦。咁亦都係咧保留翻咧3個睡房咧嘅一個設計嘅。咁入到嚟咧就可以睇到咧滿嘅升級版裝修啦。咁可以睇翻啦，呢啲櫃體同埋呢一個咁大嘅賭台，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全部都係交俾你㗎。咁可以睇翻啦。咁啱啱咧陽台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封咗嘅。咁我哋而家呢一個輕車風咧就係做翻一個傳統式嘅露台。咁睇翻我哋嘅睡房啦。咁過渡嘅呢一邊咧就係將個洗手盤咧做咗一個外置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咁我哋睇下啲客房先。咁我哋嘅客房咧基本上咧係每一個房都可以擺到1.2到1.5床啦。咁做衣櫃同埋書台都係冇問題嘅。咁過翻嚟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嗱睇翻啦。咁呢啲位全部都係有嘅。咁可能呢個位置就要自己做，但係咧佢窗台位咧全部咧就已經咧幫你邊緣上嘅木線啊嗰啲已經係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包括呢一個衣帽間主人房嘅。全部都係到時一模一樣咧，交俾你嘅。咁睇翻我哋嘅主位啦，咁主位嘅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個係90度嘅嗰個淋浴格，同埋個洗手盤啊、馬桶啊，咁嗰啲咧都係送晒俾你㗎啦。而家呢兩隻單位發展商賣緊1.6個 W 每平，咁如果揾 Wing 姐嘅話，一定唔需要呢個價。如果對呢啲單位都有興趣嘅話，評論區打3個6，我 send 資料俾你。大家喺香港過嚟揾 Wing 姐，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就喺盛景酒店對面。咁 Wing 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